其實個精髓當然係個蝦汁同埋個伊麵嘅配搭啦。如果普通嘅乾燒伊麵，你加啲蝦汁，真係變成另一樣嘢。好啦，嗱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中意嘅版本。咁如果大家都係稍為有陣時得閒啲，咪又可以試下呢個蝦汁乾燒伊麵咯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嗱，又嚟到呢個唔識煮就變大廚之嘅找數系列，有啲 fans 啦，咁佢話可唔可以做呢個菜式啊？咁其實我自己係中意食嘅。至於係咩菜式咧，同大家飲杯先嚟講。嗱，呢個正啊！有個老友問我，你有冇試過用 Riesling 做嘅 Sparkling Wine 啊？德國嘢喎，我都第一次飲啫。係好明顯地嗰啲青蘋果嘅味啊，連埋皮嗰陣時喎係啲咁多個 mineral。佢唔甜嘅，聞落去嘅時間冇乜甜味嘅，飲落去個果香又幾正喎。到尾嘅時間咧，喺脷嘅兩邊咧，你係會因為佢嗰啲嗰個 Riesling 啊，少少嗰啲酸咧，令到你呢度有啲少少即係出口水嗰啲咧，想食嘢嗰啲咁嘅感覺。哇！呢個夏天幾清爽，我呢個 OK 喎。雖然話 Sparkling Wine，佢話呢一個咧，其實咧佢都係用正呢個香。